好啊，嚟到 24位至25年嘅第14條題目啦。佢呢個題目就問你 globalization 啦點樣影響一個 operation of notebook computer industry 啦。咁你要知道 notebook computer 就係一個 IT industry 啦，上一條講過噶啦。咁亦都你要知道就係呢一個咧 globalization 點樣影響呢一啲 IT industry 嘅咧？留意一條題目就係一條2012年嘅 essay 啊 ，OK？ 2012年嘅 essay 咧，其實佢就出咗 globalization 啦。咁你要知道類似嘅題目咧，我都想你哋去特別留意就係2019同埋2022啊。2019咧同埋2022呢兩年嘅 essay 咧，其實佢亦都問咗啲差唔多嘅嘢，佢就問緊你 global transport 啦、telecommunications 啦同埋 technological development 啊。咁你要知道就係呢三樣嘢 transport 嗱 transport 啦、telecommunications 啦，同埋就係呢個嘅 technology 啊。咁你要知道咧呢個咧喺呢兩年問嘅咧，其實都係代表緊 C3 呢一課嘅重點咧。其實就係講緊你要知道咧有好多唔同嘅科技，而呢啲科技咧就係你必然要留意咧，就係 telecommunications 同埋 technology 同埋 transport 呢三個咧係佢哋嘅革新，你要特別留意嘅。咁啊講翻呢個題目啦，講翻呢個題目，咁咧佢就問緊你呢一個嘅globalization 點樣影響啦？咁啊 worldwide suppliers network of components 因為佢係喺唔同地方去採購佢哋嘅原材料，呢個係啱嘅。第二啦，佢話 outsourcing of production， 咁咧你見到有啲，譬如你當 Apple 嚟做例子啊，佢喺美國公司，但係有一啲喺中國做，有一啲元件有一啲零件喺中國做，有一啲喺印度做，係咪？咁你見到呢一啲就係 outsourcing of the production 啦。最後啦 market internationalization 同樣用蘋果做例子，佢係一個美國公司，但係佢唔係淨喺美國賣手機，你喺香港、你喺歐洲、你喺度你都會買到佢嘅手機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market internationalization 啦。咁所以咧變相咧答案咧就應該係 D dot， 答案就係 D dot。咁啊講開你可能會猶豫啦，其實咧蘋果都係有做 notebook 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啱啱喺度諗緊就係蘋果做呢個例子佢啱唔啱？諗下蘋果都有做 notebook 嘅，根本上都冇錯嘅，咁所以咧答案咧就應該係 D dot 啦。